17蚊嘅天狗。好啦，一开闸嘅时候咧，咁啊前面快少少噶嘛，见到大外档咧就有呢个自由走啊，咁啊再响出边嘅位置咧就系、是、福字嚟噶，中间红帽就天狗啦，中间位置仲有进斗士啊走上去啦，大外档黑衫嗰只就满彩嚟噶，数翻入边嘅马有满地宝咧就带咗个白皮裤黑衫啊喺内栏噶，中后碟啦见到一言为定就蓝衫嘅，响佢出边经典王牌啊，尾四红衫外档就红心威龙啊，尾三黄色衫咧大白鼻嗰只就喜敬宝宝嚟噶啦，尾二咧就系呢嘅。户外名區啊，暫時殿後咧就是、綠色衫嘅軍事攻略噶。過呢個1200米段處啦，前面放頭就係呢個自由啊，跟住第二位就係福字嚟噶，再後邊嘅第三有進鬥士內欄，第四咧仲見到滿地寶啊，中間位置啦已經就係紅帽白衫呢只咧就有天狗噶，再喺外邊咧黑色衫就滿彩啦，跟住天狗後邊藍衫嗰只咧仲有呢個一言為定啊，外邊有啲擠迫喎，一隻經典王牌噶，再後多少個馬匹啦，內欄黃衫嗰只就喜敬寶寶，大外檔尾三紅心威龍，尾二户外名區。暂时殿后都系同你搏一段噶啦，就系嗰只军事攻略嚟噶。过咗呢个800米段处，转紧弯中间啊，前面自由带啦，第二位进斗士，第三福字啊，外边第四满彩啊，好靓位啊！呢只天狗中间第五位红帽仔嗰只啊，再后边嘅马仲有满地波啊，带咗个白鼻箍噶啦，一路数出去经典王牌啊，数出去嘅马咧，仲有红心威龙户外名区，大外档咧就系、是、军事攻略噶啦，入正最后400米，前面自由仲系占先啊，天狗咧开始慢慢摇上嚟噶啦，再喺个外边。红心威龙都冲得相当好啊！大外档户外名区军事攻略斗到嚟最后200米，红心威龙一路压住只天狗嚟跑啊！大外档有户外名区同埋军事攻略，最后100多米，红心威龙力压呢只咧就系天狗啊！埋边一言为定，接近终点啊！红心威龙赢啊！第二名天狗，第三一言为定，第四咧就系军事攻略啊！咁啊，结果呢只红心威龙啊，咁啊食住个锐气，咁啊一路咧力压住呢只天狗过终点啊！咁啊，睇个去势，临尾拍保都知道自己都唔系好够跑啊！结果就红心威龙一条起上嚟，天狗就力保第二，一言为定第三，军事攻略第四。哇，好开心啦，杞人安，啊、今日告别日赢场一级赛，压到一只122分咁高分噶嘛？哇！你系赢紧，佢都冇跑过咁长的。你赢紧三班，你而家赢呢啲马，哇！只军事攻略过弯就真系好弯哦，好事咯，顶到出去。佢嗱户外名区已经有名，你叫够外嘅啦，佢仲外过佢。佢喺户外嘅外边。只天狗其实转弯都仲系好轻松啊，但系一拉长咗，有时个喘劲就系有啲唔同，唔够人喘。哇！咁啊，打比嘅形勢就更加係啦緊。好啦，睇下巡梁影片啦。起步嘅時候有冇馬走啊？都有馬走、啊。有馬走嘅喎，夠步速喎、啊、呢場。咁啊，開邊嗰啲啦。開邊啦，見到自由上嚟啦。進鬥士都唔搶。黃地色衫就係福字啦。進鬥士又唔搶啦，好快傳啦。天狗咁啊，都唔係話落後好多啦。呢度喺馬林中。捉得好緊嘅，都仲係轉彎都仲係捉實嘅。捉住嘅。內欄戴住鼻箍又滿地寶啦，開邊黑色衫咧就滿彩，再喺天狗後邊嗰只就係經典王牌，隔離就一言為定啦。內欄位置就見翻咧黃色色衫就係喜敬寶寶，咁另外一隻綠色衫喺邊啊？軍事攻略都係留後喎、啊，留到最後。佢前面就係紅心威龍啦。喺前面就紅心威龍，咁啊呢度軍事攻略都喺只户外名區嘅外側噶啦。你好睇到好似打橫四碟喎，第二段都快喎，21秒97喎，今日咁嘅場地嚟講，其實都夠。誒，三段慢翻啲啦，23秒幾。咁啊，前面仲係由呢個自由帶緊嘅紅心威龍咧，其實佢都望空嘅喎，都全程喺出面走，其實都冇乜。不過都係嗰句話，幾人安都係跑外檔嘅平衡好。咁啊，都冇嗰隻軍事功能咁耐嘅佢又。佢想乜翻入去冇辦法，户外名區壓咗佢出去户外嘅户外咧。系咪头先嗰个位置争位嘅？同埋几人可能系转正直路先发力。系啦，佢未骑噶嘛喺个弯位度。呢度好啦，骑啦。哇，个冲刺真系。天狗其实一路忍噶啦，不过即系你即系1600嗰个爆发力同你去到即系1800真系拉长咗嚟。个喘劲会有啲唔同嘅。哇！即系户外名驹一路拱，拱只军事功力拱咗出。